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hea 佬，今日同大家嚟到荃灣呢邊食午市火鍋放題。咁呢間火鍋放題咧，點解會嚟呢？因為我打電話嚟 book 位嗰陣時咧，佢就話原來1至日同價嘅喎，同埋個價錢咧都係唔使100蚊，仲要食足2個鐘。咁除咗佢火鍋任食之外咧，出邊仲有一啲熟食咧都係任攞嘅。至於質素係點咧？咁啊，大家跟我一齊嚟睇下。好 ，Let's go！大家如果未訂閱嘅話，記得訂閱同埋撳埋隔離個鐘仔啊！你嘅支持就係我拍片嘅動力，多謝。餐廳位置就喺楊屋道街市隔離，咁我哋喺荃灣西港鐵站多出口呢邊出咗嚟，我哋過對面入去公園，穿過公園之後呢，我哋見到就係楊屋道街市啦，對面。咁其實餐廳呢，就喺楊屋道街市呢棟 building背面嗰個河背街嗰度嘅。上到嚟啦，咁嘅地方就唔算話好大，不過咧佢全部都係啲卡位嚟嘅，咁啊相對幾有私隱啦。你見我全部都有啲板隔住嘅。咁其實我俾佢價錢吸引嘅，咁啊先睇下價錢啦。咁佢午市放題咧，其實有2種價錢嘅。第一種咧就係普通嘅肥牛啦，咁啊加埋羊啊、豬啊咁樣嗰啲任食嘅。咁另外如果貴一級咧，就148蚊啦，就會加多譬如1 prime 級嘅牛板件啦，同埋雪花1口牛，咁其餘就一樣嘅。咁啊時間上咧就 set 好咗㗎啦，就冇限時。不過時間咧係1點去到3點，咁啊2點半就 last order 啦。咁啊總共係2個鐘頭嘅。咁佢1至日咧時間都係一樣㗎，同埋價錢都一樣嘅。入到嚟咧門口咧登記嗰陣時咧，佢先問你即刻揀咗湯底先嘅。咁佢見到嗰度咧就有6種湯底可以揀啦。咁我揀咗第一個嘅叫做日式道例土手鍋啦。咁啊即係蠔嘅鍋。不過咧晏晝咧佢就轉咗係麵豉湯嚟嘅，就冇蠔喺入邊㗎啦。頭先坐低冇幾耐，店員就行埋嚟同我哋講咧，原來佢依家有個 Apps 嘅新出，裝咗佢哋會員咧就可以有9折，同埋可以儲分。就算依家午市咧都可以有9折嘅，即係等於免加1啦。咁我出去睇下任食區有啲咩攞啦。咁啊，大家咧留意翻，因為佢咧擺喺唔同地方嘅，譬如有啲熟食區又有1忽啦，跟住之後就一啲火鍋配又有一忽啦，跟住之後嘢飲啦又係另外一邊嘅，鋪滿喺唔同地方，所以記住行一個 round 嚟睇啦。咁啊睇下有啲咩食啦。咁其實呢度有啲蝦嘅，不過應該係夜晚嘅，一啲流水蝦係啦。咁啊寫住晚市供應嘅啫。咁我哋睇下呢度開始有個櫃啦，就係應該行入去。嗱，睇下有啲咩食先。咁熟食咧，你見到有啲三文魚餃啦，有啲菜啦，咁粟米、一啲烏冬，同埋呢度打邊爐嘅魚皮同埋響鈴。呢個台仲有啲熟食嘅薯條啦，呢個薯波、炸燒賣同埋炸雞，啲日式小食啊，佢幾好喎，有啲嘢遮住，咁我唔揭開啦。咁呢個係芝麻八爪魚、螺肉、中華沙律、泡菜，仲有呢度有啲甜品啊 ，tiramisu。咁隔離呢度有豆腐花布甸、牛奶布甸，仲有雪糕櫃㗎。呢度有雪糕啦，同埋雪糕糯米糍。呢個櫃咧就係攞啲火鍋配料嘅。咁呢度有啦，嗱咁啊睇有啲乜啦。嗱有雲吞啊、芝心丸、豆腐。咁另外呢啲幾有特別啲嘅黃金芝士燒啦，咁呢啲花膠都有，同埋有啲腸仔啊嗰啲啊，同埋呢個韓國魚餅咧、魚板啊、魚餅都有，同埋譬如啲菜啦。呢邊就係雪場蟹柳啲麵啦、烏冬、韓式餃子、雞蛋、牛丸、雞、冬菇同埋呢啲菜。隔離就係調味區啦，咁有火鍋醬油、刺身醬油，我諗係夜晚㗎啦。咁同埋都係 standard 嗰啲啦，芝麻醬啊、蒜啊、辣椒啊嗰啲。咁嘢飲就係呢度嘅，咁係熱飲嚟嘅。咁啊用架機啦，咁呢度有講啲指示啊，小心整親啦。咁佢有啲咩咧？有柚子茶啦，同埋玄米茶可以自己攞嘅。呢邊仲有凍飲櫃嘅，原來頭先爭啲 miss 咗啊！呢度有啲果汁啦，呢啲都好多種味道。咁啊，烏龍茶啊、菊花茶啊、利賓納呢啲道地，仲有啲清涼爽啊、蔗汁啊、
lemon CC 啊、水啊，同埋呢一類嘅茶啦。除咗頭先出邊任攞嘅區之外咧，你見到可能咦點解冇嗰啲牛嗰啲嘅？其實牛羊同埋豬咧就係嗌佢嘅，咁嗌佢之後咧，佢就會送嚟啦。跟住亦都有機會係一架機械人車送過嚟嘅，咁我有機會一陣影俾大家睇下。咁啊，第一輪我嗌咗2碟牛先啦，雖然係肥牛啦，個樣都 OK 嘅，啲色水唔會係瘀晒嗰隻啦，同埋佢相對係幾薄嘅，你見到個夾起咧好勁抽，可以刨到咁薄，同埋佢即係脂肪咧就相對比較多啲嘅。咁啊，當然啦，呢啲肥牛就唔係嗰啲安格斯咁靚嗰啲啦，咁但係睇個樣亦都唔算好差嘅。咁啊，錄完之後啦，咁啊試一試啦。咁其實你見到啊，睇落咧即係錄完咧咁薄身咧，我同埋我食落咧個感覺上啊。咁係都有肉味嘅，亦都唔係啲好差質素嗰啲嚟嘅。我覺得有啲似咧啲日式嗰啲即係牛肉飯咧，係好似嗰隻㗎，嗰啲質感啊，所有嘢真係好似嗰個，係只不過冇嗰啲日式醬汁醃咁嘅味道嘅啫。所以咧，你可以譬如加翻啲其他調味啊、泡菜啊嗰啲嚟整咧，我哋食咧可以當飯，即係送牛肉飯咁樣都幾滋味嘅。同埋咧，佢有一個芝麻醬啦，咁我覺得呢個咧就好夾個芝麻醬嘅。跟住第二係個豬啦，我試咗個豬咧，同樣都係好薄㗎，你見到咁佢脂肪分佈都 OK 嘅，都幾平均嘅。咁啊，錄完之後咧，食落去都唔會好韌啊，因為佢相對比較薄啊，所以呢一隻咧就算豬咧，你都唔好烚咁耐嘅。咁啊，食落去佢都幾有豬肉味嘅。我發明咗個新食法，就係呢啲豬肉啦，咁幾薄都幾好味嘅。咁另外咧，再加呢啲泡菜，變咗韓式食法，嗱咁樣夾住喺度。哇！睇落去都好滋味啊，唔使點嘢添啊！大家可以試下喎，牛都應該都得嘅，牛同羊都得嘅，不過豬肉我覺得夾啲咯。跟住呢碟咧，你見到唔係牛板件嚟嘅，其實係羊嚟嘅。咁你其實睇落咧，你都唔覺得係羊啊，以為牛啊，因為啲顏色都比較似牛啦，同埋羊就好少見係咁樣整法嘅，切得咁薄嘅。咁你見佢其實脂肪咧就冇乜嘅。咁所以咧，呢啲你好似肥牛咁樣咧，淥一陣就得㗎。咁嗱，佢食落去咧就冇乜羊騷味，但係仲有少少羊味嘅，係啦。咁因為佢冇脂肪嘅關係咧，食落去就唔算係好腍嘅，相對會有少少鞋口嘅。咁但係即係比起一般嘅羊咧，我覺得佢個騷味唔係咁重咧，適合一啲唔係話好食得騷嘅人咧都可以試下嘅。咁我試下佢第二輪嘅肉有冇分別啦。咁今次咧點完之後咧，佢咧就用機械人，佢呢度好特別個機械人嚟送餐啦。餐體底，你身體健康，我要去忙啦。咁嚟到咧，佢會自己停啦，同埋寫埋個台號係邊個位，咁你自己拎走啦。拎走完之後咧，佢自己咧就會識得自己走喎。咁啊，睇下第二輪咧，其實牛肉同第一輪咧都冇乜分別嘅，都 keep 到個質素。熟食我都攞咗轉啦，俾大家睇下啦。佢個選擇雖然唔係好多啦，但係都樣樣都有啲啦。咁好似呢啲炸嘢啦，呢個係三文魚嗰啲骨腩啊咁樣為主啦。咁肉當然就唔係自己腩咁多啦，咁脂肪亦都唔係好多，因為佢都係啲骨為主啦。但係食落去都幾香口嘅，雖然我擺耐咗凍咗啲啦，咁食落去都唔會腥嘅。同埋個三文魚皮，如果你攞到嗰啲邊皮位有魚皮咧，咬落去都幾煙韌嘅。呢一味我都覺得幾好食嘅，但係嗰個炒雜菜啦，佢係偏向有啲日式少少嘅。你見一啲譬如啲蘿蔔絲啊刨得好幼啦，所以即係有啲人平時唔中意食菜或者好大嚿要嚼咧，呢啲就好啱啊，因為佢切得比較細啲，同埋個調味咧係好日式嗰啲居酒屋嗰啲風格嗰啲味嘅。呢隻牛肉炒烏冬啦，咁牛肉就唔使講啦，一定係蟹啊。呢隻咧就麻麻地啦啲牛肉，咁佢烏冬咧亦都唔係嗰啲好粉嗰啲嚟嘅，咬落去都係正常嗰隻。跟住就攞另外有少少前菜啦，呢啲就係日式三寶啦，係邊三寶咧？通常係啲八爪魚啦，即係八爪魚仔啊，同埋螺肉啊，仲有就係中華沙律啦。咁佢三樣嘢咧，我覺得係八爪魚嗰個最好食嘅，同一般我哋譬如去啲日式嘅鋪頭啦、壽司鋪咧個質素都類近嘅，唔會話好差嘅，同埋佢唔會話冰晒咁樣咧，因為有一啲可能佢放題裏咧，佢擺落啲未溶啊，變咗結咗一嚿咧就好難食嘅，佢就唔係嘅。第一讚就係頭先你見到啦，佢有個櫃咧冚好咗㗎，所以感覺上會衞生啲啦。呢個泡菜咧，我覺得幾好啊。頭先講啦，我嚟夾豬肉啦，咁就咁食咧，其實佢就唔係嗰啲好搶喉嗰啲，唔係嗰啲好酸、好乸喉、好確喉嗰隻嘅，有夠爽啦。呢個質素我覺得都唔錯，亦都唔會話好辣。有啲炸嘢攞咗啲，咁啊呢個特別少少啦，炸燒賣啦，咁啊可能依家都開始流行呢樣嘢。咁我覺得咧，嗱呢隻燒賣可能因為細粒啊，
佢咧炸出嚟咧就比較硬身啲，咬落去咧係好實嘅，即係唔係好鬆軟，入邊咬落去唔鬆軟咯，就差少少呢隻就。咁其餘有啲炸嘢啦，包括啲雞啦，又相對就都係乾啊硬咗少少啦，唔夠 juicy 啦。咁嗰個薯角咧，反而我覺得就好少少，夠香脆。呢個圓形嘅炸波咧，我初頭諗住一係薯波，一係咧我有樣嘢擔心咧，就係榴蓮波啊，所以又冇寫咧，所以好驚，所以我叫阿攝影師試咗一啖先。好在咧一切開咧，其實佢係芋頭嚟嘅。咁呢啲係普通日式放題嗰啲，即係炸芋頭嘅薯波啦，都係夠煙韌嘅。咁其他出邊貴嗰啲火鍋配料啦，我就攞咗啲啦。咁啊，每樣攞咗一嚿嚟試下。咁頭先咧，你見到話啊豬牛羊咁啊，都係點㗎啦？雞咧就係出邊就咁攞嘅。咁呢嚿就係嗰啲雞髀肉啦。咁其實食落就冇乜味㗎啦。通常呢啲冇醃過嘅雞咧，都係正正常常普普通通嗰啲啦。咁另外呢個比較特別啲啦，一般就少有啲嘅泡菜餃子啦。咁講翻個湯底先。咁呢個麵豉湯底咧，睇落去好似好普通啦，但係咧其實佢嗰個味道啱啱好嘅，都唔會話好鹹啊，同埋啲麵豉味咧都幾香嘅。咁講翻正題呢個餃子啦。咁呢個出邊一般啲急凍鋪我諗都有得賣嘅，可能有朋友仔都食過啦。咁呢隻咧相對皮比較薄，入邊係蔬菜為主啦，同埋啲泡菜啦。咁你睇落好似冇乜嘢啦，但係食落哇，原來啲辣味都幾強勁嘅，同埋啲即係嗰個魚韻嗰個辣味咧都有帶啲嘅。所以如果唔食得辣咧，就唔好食呢個啦。咁但係味道係唔錯嘅。呢個咧好特別嘅，你個樣就冇乜特別啦，但係其實呢個叫黃金芝心燒嘅。咁點解咧？但係一拆開大家睇到啦。咁入邊咧，你見到有少少芝士黃黃地嗰啲嘅流出嚟啦，同埋入邊其實咧最主要係有嚿年糕嘅。咁咬落去咧個年糕咧，佢就幾煙韌嘅，唔會好韌嗰隻啦。咁我覺得呢個味道咧就冇乜嘅，係有少少芝士味啦。不過咧個質感上咧有少少似麻薯啊，咬落煙煙韌韌咧都幾特別嘅。呢粒咧六角星形嘅啦，好似唔係六角，唔知幾多個角啦。咁嘅好似魚蛋咁嘅物體咧，其實係啲爆心嘅芝士丸嚟嘅。咁一拆開咧，睇到已經篤落去咧，已經搣晒啲芝士出嚟㗎啦。咁拆開睇下都係流晒心啦，都好治愈嘅。咁芝士味咧都 OK 嘅，就唔算話非常濃香嗰隻啦。咁個魚蛋都係普普通通嗰啲啦，最主要係食個質感個爆芝士啊。仲有一個咧比較特別啲嘅就係韓式嗰個魚餅咧，即係你平時出邊咧都會有機會識韓國鋪嗰啲都會有食嘅。咁呢度都有啦。咁其實呢隻咧就食落去就普普通通嘅啫，即係普通嗰啲魚餅嗰啲薄啲嗰啲味道啦，唔係話好大驚喜，不過係比較特別啲咯。雲吞咧咁其實都係普普通通啦，啲皮唔算話好薄。咁拆開睇入邊都有啲蝦嘅，都有成2-3粒蝦嘅，即係你唔好但求話非常好味啦。其餘啦仲有好多譬如啲丸啊，唔同嘅丸啦，都影咗俾大家睇啦。就呢啲就冇乜特別嘅啦，即係普普通通啊，同埋嗰個蜂巢豆腐都係正正常常啦。啲腸仔都係噶，都係正常水平，又唔會話好大驚喜嗰啲啦。即係呢啲如果我自己食火鍋就唔係好食噶啦，不過影俾大家睇嘅啫。咁健康人生都要食埋啲菜啦，佢啲菜都普遍嚟講係新鮮嘅，同埋個冬菇咧幾特別啦，都係戒咗啲花啦。咁大家都望到啦。咁唔需要特別介紹呢啲。最後大家唔好唔記得食埋個甜品先走啦。咁佢出邊有幾樣嘢俾你攞咧，包括啲雪糕啊嗰類啊、蛋糕啊、嗰啲豆花嗰類啦。咁呢個咧就係唔好好大期望啦，都係正常嗰啲啦。咁但係以呢個價錢嚟講，有甜品食咧都算係咁噶啦。去到呢度咧，大家如果即係睇得我耐咧，可能都有啲印象啦。其實我喺年幾前咧都有去過尖沙咀分店去試過嘅，影過食過俾大家睇，同埋印象俾我特別深刻咧就係嗰個牛角包啦，中間有啲奶黃流心嘅。不過可惜啦，問過店員，即係呢一排咧佢就話冇貨啊，所以間分店都冇啊。咁唔知你哋嚟嗰陣時唔知會唔會有翻啦？埋單啊！咁今次真係88蚊全包啦，因為其實做咗會員咧就9折啦，就免咗+1啦，等於。不過大家記得啦，9折只可以用一次嘅啫，咁你用夜晚相對會抵啲啦。好，食飽總結翻啦。咁其實講真啦，以88蚊呢個價錢咧，即係都咁多嘢食咧，又飲咧，又可以食到2個鐘喎。我覺得算係咁啦。質素嚟講咧，算 OK 啊。有時啲牛肉啊都唔錯啊，我覺得。同埋咧，佢1至日都有提供啊，呢樣真係比較少有啲。不過咧，其他分店係唔係咧？咁我就唔清楚啦。最好你哋自己打去問下啦。今次分享嚟到呢度啊！如果中意呢條片嘅，記得訂閱、俾個 like，下邊留言同埋分享俾朋友，同埋隔離個鐘仔個新片出嚟馬上收到通知。follow 埋我 Facebook 同 Instagram，一定你下條片做嘅係咁先。拜拜。